中秋都過完啦，屋企仲剩低一堆月餅，唔知點樣燒好。可能你都未諗過啊，用個空氣炸鍋或者烤箱叮佢20分鐘，就可以得到呢個鹹香鬆脆嘅餅乾啦。連平時唔中意食5仁月餅嘅小朋友都爭住嚟食啊！哇，月餅你知啊？係啊，就係呢個做嘅，就係呢個做嘅。哇，好好食喎！咁咪好似雞仔餅。以前細嗰時候咧，都唔知點解啲大人咁中意食啲5仁月餅嘅，食起身硬曲曲，啲果仁撈起身嘅味道又怪怪地喎。到依家自己做咗 auntie 啦，終於都明白到咧呢種傳統味道係有幾咁吸引、幾咁犀利啦。我哋就將佢切成5毫米左右嘅薄片，唔好切太厚喎，太厚嘅話咧烤出嚟佢係唔脆噶。放入空氣炸鍋入邊150度烤佢20分鐘，攤凍咗就係咁脆卜卜噶啦。烤完一啲油膩感都冇，真係越食越上癮啊！食起身真係又香又脆啊，仲有種食雞仔餅嘅感覺添。你哋都快啲攞啲月餅出嚟試下啦！關注小丁，下期更精彩。